今日咧想同大家講關於聖靈，咁我哋咧對聖靈咧有陣時好多誤解所以咧同大家分享呢個聖靈嘅系列咁今日咧就講聖靈嘅充滿，我哋要追求咧聖靈嘅充滿。然之後8月咧2號咧就會講點樣結出聖靈嘅果子跟住咧8月底咧就講點樣用聖靈俾我哋嘅恩賜。咁大家記住啦。今日咧我哋講聖靈充滿，跟住講聖靈嘅果子，跟住咧就講聖靈嘅恩賜。我哋今日咧要追求聖靈嘅充滿，我而家再解釋咩叫做聖靈嘅充滿。我哋先低頭祈禱。因主，我哋感謝你，當我哋信主嘅時候，接受耶穌做我哋嘅救主嘅時候，聖靈就會內住喺我哋嘅心靈裏面。主，我哋感謝主，我哋知道神嘅同在，因為聖靈喺我哋嘅心裏面。聖靈不斷嘅幫助我哋，鼓勵我哋更加愛主，隨時嘅安慰我哋，係我哋嘅保惠師。所以我哋獻上感恩。今日求主幫助我哋，求聖靈開我哋嘅心眼，讓我哋睇到神嘅話語，明白神嘅愛係何等長闊高深。我哋咁樣祈禱，感謝奉主耶穌名求，阿門。正話咧，我上嚟嘅時候諗起咧，約翰福音3章16節，記唔記得啊？大家識唔識背啊？我冇擺喺講道呢個大家背一次背好嘛？神愛哇，差唔多100分啊！咁啊，再考考大家咧，約翰一書3章16節。有邊個識背啊？唔係約翰福音，約翰一書有冇人識背啊？大約啦主為我哋寫明，我哋從此就知道咩叫做愛，所以我哋應該咧亦都為朋友寫明，為弟兄寫明。主耶穌為我哋寫明，咁我哋先至明白咩叫做愛咁咧，我哋應該咧。亦都為我哋嘅弟兄、為我哋嘅姊妹寫明呢個咧，約翰一書3章16節咧，唔單止難背啊，難用添啊！點樣為人寫明咧？點樣愛咧？咁聖靈幫助我哋今日講到嘅大綱咧，就講到咧，如果冇聖靈嘅話咧，我哋就唔能夠擺脫情慾嘅捆綁或者個網羅。如果我哋干犯咗聖靈，或者係藐視褻瀆聖靈嘅話咧，教會就會背叛真道，起紛爭。因為聖靈咧係一個真理嘅靈跟住咧，如果我哋信服聖靈咧，聖靈就將主嘅愛咧澆灌，即係淋到咧係我哋嘅心裏面，我哋得着重生。好似尼哥底母嚟到見耶穌嘅時候咧，有聖靈喺佢心當中，佢就重生啦嗱，如果冇聖靈咧，就唔能夠擺脫情慾嘅捆綁加拉太書咧有一段嘅經文咧，係喺呢個聖靈嘅 gift 嗰個恩賜之前都好恐怖呢段經文大家睇睇好嘛？但你們若被聖靈引導引導即係話我哋有重生啦、成聖啦，就不在律法以下。情慾嘅事都是顯然易見的。咩叫做不在律法以下呢？即係行律法先至得救，行律法先可以得。但係咧，如果我哋冇聖靈嘅話咧，我哋離唔開到咧呢種嘅掙扎我哋唔可以守律法，因為守唔到。個情慾嘅事係咩咧？顯然易見嘅，就如奸淫、污穢、邪蕩、拜偶像、邪術、仇恨、爭競、忌恨、惱怒、結黨、紛爭、異端、嫉妒、醉酒、荒宴等類。我從前話過俾你哋聽，而家又話俾你哋聽，行這樣嘅事嘅人呢，唔能夠承受神嘅國。
正話所讀嘅嗰啲嘅情慾嘅事咧，冇乜幾多基督徒咧去背咗呢段經文，因為咧太恐怖咁我哋只係咧背咗聖靈嘅果子啫。咁我哋咧幾個禮拜後之後咧，再講呢個聖靈嘅果子冇聖靈嘅信徒咧，會係點樣咧？即係你心裏面冇聖靈第一就係我哋未重新得救，唔能夠承受神嘅國喺教會裏面咧，好多時候好多嘅所謂信徒咧，基督徒咧，發覺冇聖靈喺心裏面嘅。咁原來佢係未重新得救，係一個教徒，係一個咧係只係嚟守禮拜嘅人。好似咧喺舊約或者係新約裏面咧，好多嗰啲嘅法利賽人文士，佢哋雖然熟讀聖經，但係冇聖靈喺心裏面所以唔能夠承受神嘅國，即係去唔到天國仲有咧，佢哋喺私欲當中行善，仍是以罪為樂。點解人咧脫離唔到嗰個情欲嘅網絡咧？因為犯罪好開心，犯罪好開心，以罪為樂噶噃所以冇辦法。如果冇聖靈嘅幫助咧，我哋仍然做我哋中意做嘅嘢，開心做嘅嘢。呢個以罪為樂，私欲當中行事，冇屬天嘅能力去擺脫罪嘅捆綁，冇種嘅能力我哋需要外面嚟嘅能力幫助我哋咧擺脫罪嘅捆綁。冇聖靈嘅信徒，可以簡單講，唔係真嘅信徒。佢唔能夠得救，唔能夠承受神嘅國，仍然以罪為樂，唔能夠擺脫罪嘅捆綁。被罪捆綁嘅特徵係咩咧？情欲咧係片刻嘅發洩，靈裏咧係持續嘅痛苦。靈裏咧即係話我哋嘅靈咧同神溝通嗰部分係痛苦嘅，肉體發洩咗我聽有啲人講話，真係咧，我見到佢好嬲佢，我真係想咧揼佢兩拳，哇！發洩啦，係咪啊？咁你覺得好痛快，好痛快。但係咧，當你痛快之後一陣間，你嘅靈咧好痛苦，唔能夠同神溝通，裏面有自責，有內疚保羅點樣講咧？佢話我覺得喺肢體當中，另有一個律同埋我心中嘅律嚟到交戰，好似兩個人喺裏面將我擄去咗，即係我輸咗啦，叫我服從那肢體中犯罪嘅律，呢個即係情欲嘅律。我真是苦啊！誰能夠我脫離這取死嘅身體咧？據講當時咧，羅馬人有一個嘅懲罰就係咧將一個生人咧同一個死人咧綁住，然之後毆死個生人。有冇聽過？好恐怖㗎喎！我哋今朝起出嚟嘅時候咧，有啲臭味啊！咁點解咧喺個車度有啲臭味啊？係我話梗係外面垃圾桶。原來咧我哋嗰日買餸咧，就拎漏咗一包嗰啲雞肉喺個車度臭，啱啱發生嘅事我嚟之前，你諗下一個生人同一個死人綁住我真是苦啊！佢唔係即刻死慢慢死，臭死冤死，罪就係咁樣啦。嗰個律喺裏面好恐怖。唔信服聖靈嘅感動咧，就向罪投降啦。有兩個律，一個你就聽聖靈講，一個咧你就咧向罪咧投降啦。幾個人物，掃羅王向嫉妒投降，佢嫉妒邊個大衛掃羅咧殺死千千，大衛咧殺死萬萬。嗰陣時咧，大衛一個。所以話咧，好似好後生嘅僆仔，我哋話掃羅咧高大威猛，大衛細細粒，
但係咧，嗰啲人咧喺度歌頌唱歌，因為咧大衛殺死哥利亞嘅故事啊。掃羅點樣？心好唔舒服，嫉妒。你知唔知道嫉妒咧係我哋人嘅天性？女士咧，你會嫉妒咧嗰啲比你靚嘅；男士你會嫉妒咧嗰啲比你學位更高、更加英俊嘅。我哋人咧就係不斷嘅比較、嫉妒。掃羅王嫉妒，聖靈有冇感動佢咧？有啊，掃羅講過預言噶，聖靈感動佢講預言，但係咧佢一聲冇咗，繼續去追殺大衛。大衛咧有一次咧喺個山洞嗰度，可以有機會殺掃羅嘅。掃羅喺佢度大解，然之後大衛靜靜咧將佢衫咧割咗一忽。然之後再俾掃羅睇，但係掃羅當時好感動啊！佢話我真係衰啦，但係咧過後之後冇咗，仍然向嫉妒投降，繼續追殺大衛。第二個人物咧，先知巴蘭。巴蘭咧好犀利嘅先知，不過咧聖經話佢係假先知。咁咧呢個摩押王咧就請佢咧去咒詛啊！即係講嘢咒咗咧以色列人，但係佢咒咗唔到，變得祝福。佢去嘅時候，嗰隻驢仔同佢講嘢，不好意思，你屋企隻狗又唔會同你傾偈啊，即係開聲講嘢喎。哇！神嘅靈喺度感動喎，但係佢點啊？佢冇悔改啊！佢向錢財投降，因為摩押王咧俾重金禮聘佢。後來咧佢出一道橋。搵啲摩押嘅女子咧，去引誘以色列人，等到以色列人咧去失敗。跟住咧，邊個唔信奉聖靈咧？大衛向女色投降，大衛向女色投降。起身嘅時候，出嚟睇下，見到人哋沖涼，中意咗人哋，搶人哋嘅太太翻嚟。然之後咧，殺咗人哋嘅丈夫，向女色投降。唔通聖靈冇感動過大衛咩？我哋見到詩篇裏面幾多係大衛所寫嘅，但係佢當時佢唔信服聖靈嘅感動，向罪惡投降。各位弟兄姊妹，我哋咧千祈要小心聽聖靈嘅聲音。聖靈咧唔會大聲鬧我哋嘅，聖靈有一個好微小嘅聲音提醒我哋。當我哋喺邊緣嘅時候，當我哋要失手嘅時候，當我哋忍無可忍嘅時候，聖靈叫你收手、停止，我哋就要停止，唔好向罪惡投降。好，跟住咧想講第二點，干犯聖靈。教會就會背叛真道，起紛爭。嗱，耶穌講嗰個說話，我告訴你們，人一切嘅罪同埋褻瀆嘅話咧，都可得赦免，唯獨褻瀆聖靈，總不得赦免。凡說話干犯人子的，還可得赦免，唯獨說話干犯聖靈的，今世來世總不得赦免。嗱，呢段經文嘅前面嘅背景係咩咧？耶穌趕鬼，嗰啲猶太人法利賽人話：耶穌你係靠鬼王去趕鬼啫。佢哋明知道咧，耶穌所做嘅係對嘅，係靠着聖靈，但係佢話你係靠鬼王，佢係當面嘅去侮辱耶穌，更加心裏面知道係真嘅聖靈感動佢哋，但係佢哋冇去聽，褻瀆聖靈，干犯聖靈，今世來世總不得赦免。好嚴重嘅事嚟噶。咩叫做褻瀆聖靈呢？聖靈感動你唔聽，聖靈喺我哋第一個感動係咩呢？為罪、為義、為審判，自己責備自己，
自己覺得自己有罪，自己責備。我哋人唔會覺得自己有罪嘅，我哋人咧覺得自己永遠都係對嘅。你有冇見兩個人嗌交啊？你有冇同你嘅丈夫同埋妻子嗌交？當你嗌交嘅時候，覺得咩？我係啱嘅，我係絕對啱嘅，所以對同錯。但係聖靈話為罪、為義、為審判，自己責備自己。你點樣知道聖靈喺你嘅心裏面呢？第一個嘅感動就係聖靈叫你知罪悔改，聖靈責備你。如果話我從來冇咁嘅感動嘅，我從來冇咁嘅感覺嘅，我做親所有嘢都係最好嘅，咁你就冇聖靈喺你裏面。嗱，大家咧，我相信今日咧，我哋聽到嘅時候，我哋直接同神傾偈，我哋問一問，究竟我哋有冇聖靈喺我哋裏面咧？我哋有冇自責咧？有冇聽神嘅話咧？如果我哋自責嘅時候，我哋就點啊？我哋就可以信耶穌咯，謙卑落嚟。原來驕傲嘅人信唔到耶穌嘅，一定係謙卑嘅人先係信到耶穌，知道自己有罪。褻瀆聖靈就係抗拒聖靈，跟住咧，我哋覺得以為聖靈咧係一個力量咧，佢唔係一個人物，唔係咧三位一體真神嘅一位。He is just a force。我哋用聖靈咧就 it， 當佢係一種能力啫。好似咧你屋企冇電呢個電咧係一種能力啫。啊，冇電打電話俾電梯公司，佢唔係一種電嘅力量，唔係一種感覺，佢係三位一體嘅真神嘅一位神住喺我哋嘅心裏面，所以佢係謙卑嘅聖靈。你諗下我哋係邊個咧？耶穌離開呢個世界嘅時候，佢就打發差遣聖靈嚟到每一個信徒嘅心當中，永遠同我哋一齊，唔會離開嘅。我哋就唔好當聖靈咧，即係一種超然嘅能力。聖靈係神，佢本身係神，係三位一體嘅真神。我哋睇創世嘅時候點啊？起初神創造天地，地是空虛混沌啊。然之後神嘅靈運行喺水面上，一早就有講到三位一體嘅真神。聖靈係一個謙卑嘅靈，一個力量嘅靈，佢係一個創造嘅靈。我哋唔好以為聖靈只係一種嘅力量，佢係真神。冒充有聖靈嘅能力，呢個係褻瀆聖靈。我哋見到新約聖經裏面記載呢，係當嗰啲使徒去傳福音嘅時候，有啲人呢，特別嗰啲術士呢，佢好想得到呢種所謂聖靈嘅能力。原來咧呢種係一種嘅想操控、想抬高自己嘅一種嘅冒充有聖靈嘅能力咧。有冇見過人冒充聖靈嘅能力咧？或者祈禱好大聲啲啦，係咪啊？我見過啲人咧祈禱好大聲噶，大聲到好得人驚噶。有一次喺當我喺聖路斯嘅時候，一個姊妹教會嘅姊妹，佢入嚟，佢話我要祈禱，咁好啊，我話梗係歡迎啦，係嘛？佢話牧師啊，可唔可以咧將個教會嘅擴音器咧俾我用啊？哦，咁啊時候好啊，佢就開到咧最大聲，然之後咧就猛喺度念主禱文。佢話咧咁啊充滿聖靈嘅能力，冒充啊！所以有一個牧師講祈禱嘅時候好大聲，我後尾都唔抵得。我話你同你爸爸咁講嘢嘅咩？我哋好多時候咧，想用一種嘅冒充，我哋係一種能力啊！如果我見到啲人冒充聖靈嘅能力係咩咧？嗰啲叫聖靈嘅擊倒，係嘛？哇！聖靈一嚟咧，佢跌倒啊！不過人哋唔跌倒，佢自己搭咗嚟先。我見過，親眼見過。冒充有聖靈嘅能力，其實係褻瀆聖靈。有啲人冒充立亂講預言，冒充呢個咧係講到濫用聖靈嘅恩賜。
我哋遲啲我哋再會講聖靈嘅恩賜。不過咧，先講少少，有啲嘅恩賜咧叫做 sign 嘅 spiritual gift， 即係一個象徵，一個好似咧，譬如講方言，因為當時聖經仲未完成啦，所以有講方言嘅恩賜。一講嘅時候，呢就證明咧呢個係真係從神嗰度嚟嘅。但係聖經完成咗之後咧，聖經係最高嘅標準，唔需要有呢啲嘅 sign and miracle， 一個形式上嘅恩賜，外面彰顯恩賜，係真正靠着聖經，我哋知道呢個係邊度嚟嘅。所以立亂用聖靈嘅恩賜咧，嫉妒紛爭。我識得嗰個靈恩派嘅牧師啊，佢話我以前喺菲律賓咧，我哋教會全部都講方言。咦，我話咁犀利？佢因為唔講咧，生存唔到。咁我話你識唔識講啊？佢話識，不過假嘅啫。佢親自幫我講，我唔知講幾多假方言，扮有聲音。呢個係分裂教會紛爭嘅開始。我唔係講話冇講方言，係有嘅。不過咧，如果當冇嘅時候，你夾硬話有咧，就分裂教會。我哋求主幫助我哋，唔好褻瀆聖靈。聖靈冇感動你，你話有感動啊？你嫁俾我啦，聖靈感動啊？呢個係褻瀆聖靈啊！聖靈冇感動，我哋求主幫助我哋啊！褻瀆聖靈嘅嚴重性，好嚴重嘅事。點樣嚴重咧？唔能夠逃避地獄審判嘅永火。地獄審判，即係你唔信耶穌。耶穌話：千祈唔好去地獄，千祈唔好去地獄。如果你隻眼犯罪咧，挖咗隻眼出嚟；隻手犯罪咧，斬咗隻手。耶穌係特別咁樣誇張形容到地獄嘅可怕。聖靈感動我哋，叫我哋信主啊！所以在當中，我哋有未信主嘅朋友，未打開你嘅心，你現在就話：神啊，我願意打開我嘅心，接受耶穌做我嘅救主。咁你就可以逃避地獄嘅審判。同埋咧，當我哋冇聖靈嘅時候，我哋一生係虛度，沒有價值嘅一生。我哋奮鬥一生，做好多嘅嘢，冇永恆嘅價值。我哋廣東話話咧，得個吉，你做好多嘢冇用，因為唔係聖靈感動你做嘅，你所做嘅冇永恆價值。冇褻瀆聖靈嘅話咧，我哋破壞教會嘅合一。聖靈感動咩啊？合而為一嘅心。聖靈感動教會嘅合一啊，即係話人與人之間要彼此嘅饒恕，彼此嘅信服，彼此嘅相愛，保守教會嘅合一。呢個係聖靈嘅感動。耶穌基督為咗教會嘅合一祈禱，喺約翰福音第17章。如果我哋破壞聖靈嘅，我哋知道影響教會好嚴重嘅事。所以各位弟兄姊妹，我哋一定要學習被聖靈充滿。跟住我哋講到第三，就係要信服聖靈。聖靈澆灌主嘅愛得重生。呢個段嘅經文，約翰福音第3章咧，係耶穌對尼哥底母嗰個法利賽人夜晚嚟見耶穌講嘅。佢話：我實實在在的告訴你，嗱，呢句說話咧，我哋而家好少咁講噶，係咪 ？OK， 但係咧聖經冇咁講，即係好實在啊，係咪？好實在啊，好實在啊！我幫你講得好肉緊，幫你講啊，好實在啊！耶穌係咁嘅意思啊！我實在講俾你聽啊！人若不是從水和聖靈生嘅，就不能進神嘅國。耶穌對尼哥底母講得好實在啊！如果你唔係從水同埋聖靈生，你入唔到神嘅國。從肉身生嘅就係肉身，從靈生嘅就係靈。我說你們必須重生，必須重生。Imperative 嗰個語氣係一定要做嘅，你哋必須重生。
你們唔好以為稀奇。尼哥底母當然一頭霧水啦，佢唔明白，佢話人已經老啦，唔准捐翻去阿媽媽個肚嗰度再出生咩？佢講緊肉體嘅事。耶穌話從靈生嘅，聖靈生嘅。今日我相信聖靈喺我哋當中對我哋講說話，聖靈將耶穌嘅話喺我哋心裏面講得好清楚。要從水係講到神嘅話語，或者係講到神嘅愛。當我哋認識神嘅話語，認識神嘅愛，聖靈感動我哋嘅時候，我哋就重生得救。唔係受水禮嗰一刻，唔係浸禮嗰刻，係現在嗰一刻。現在打喺你嘅心嘅時候，你就得救。我好希望咧，我哋當中冇一個人去地獄。當你去到地獄嘅時候，你可能想起嗰位馮牧師同我講過，點解我唔信呢？你喺嗰度做咩啊？哀哭切齒啊！好慘！我哋要信服聖靈啊！什麼係聖靈嘅充滿呢？我就俾一個定義啊，讓聖靈以基督捨命嘅大愛，正話我所讀嘅約翰一書3章16節，基督捨命嘅大愛，完全係管治你嘅靈魂體，讓神嘅愛管治你嘅靈魂體。我哋唔好講到咁遠啊！如果你真心愛你嘅太太咧，愛你嘅丈夫咧，你就讓被佢嘅愛咧管住你嘅靈魂體啊！佢叫你唔好食咁多嘢咧，你唔好食咁多嘢啦。佢叫你早啲瞓覺，早啲瞓覺，因為愛啊，佢愛你咁幫你咁講啊。聖靈因為神嘅愛，基督嘅愛係管治。提醒我哋，讓我哋嘅身心靈都係合乎主嘅心意，讓聖靈以基督嘅捨命嘅大愛，完全管治你嘅靈魂體。以弗所書5章15至18節，你們要謹慎行事，不要像愚妄人，要像智慧人，要愛惜光陰，因為現今嘅世代邪惡。光陰就係嗰一刻，愛惜現在呢一刻。現今嘅世代邪惡，即係話咧，神嘅審判隨時嚟到。不要作糊塗人，要明白主嘅旨意如何。不要醉酒，酒能使人放蕩，但要被聖靈充滿。咁我特別咧將個聖靈充滿咧，嗰啲字咧整個放大啲啊，睇唔睇到大家？即係而家我哋可能眼睛唔係幾清楚啊。聖靈充滿。唔好醉酒，酒能使人放蕩。要明白神嘅旨意。聖靈咧，使人得到以善勝惡嘅重生同埋更生。重生係一個 spiritual life， 新嘅生命。嗱，我哋舊嘅生命咧，譬如話咧，你而家係70歲，舉例子啊 ，OK， 咁你幾時信主咧？你話咧，我50歲先信主，咁你舊嗰個 spirit 嗰個 physical life 咧就70歲啦，但係你嗰個 spiritual life 咧就得20歲啫。大家明唔明講咩啊？所以咧，我哋個新嘅生命咧係要不斷嘅更新嘅，即係好似我哋嗰啲手機嗰啲 software 咧不斷更新嘅。如果你唔更新，呢個手機玩完啦，係咪啊？我哋嘅愛主嘅生命，呢個 spiritual life 咧係更新，即係話咧，你信主越耐咧，你應該越新 up to date 最新。你愛主嘅心要更新，所以咧，我就成日講話，我哋信耶穌之後咧，我哋嘅靈命咧要越做越靚越可愛嘅。可能我哋嘅身體殘殘地啦，係嘛？我哋努力咧，即係搽啲化妝品啊，咩膏啦，想整到咧靚啲啦。不過咧都係會衰老。但係咧，新嘅生命咧係聖靈幫助我哋。我就用一個以善勝惡，係一個勝利嘅生命。
勝利嘅生命。第一就講到神係一個謙卑嘅靈，所以我哋勝過今生驕傲。你知唔知道最難搞係咩咧？驕傲。我哋最難搞就係驕傲。我哋人咧覺得驕傲，我哋以為自己唔驕傲，我冇驕傲啊！其實我哋係唔得嘅，我哋謙卑。即係我哋即係有兩個弟兄，一個叫做自謙，一個重謙啊。邊個謙啲咧嚇？OK 啊，乜鬥謙卑咧，即係變得都係驕傲啦，係咪啊？OK，謙卑嘅靈啊！所以一個人話我被聖靈充滿，但係佢行到埋嚟嘅時候咧，你覺得佢咧嗰啲傲氣、嗰啲沙塵白霍啊出晒嚟咧，根本佢唔係被聖靈充滿。因為聖靈唔會充滿呢個驕傲嘅人，謙卑嘅靈勝過今生嘅驕傲。你想唔想謙卑咧？靠自己唔得噶，到耶穌嘅面前，到聖靈嘅面前，求主幫你謙卑。聖潔嘅靈 ，Holy Spirit， 所以 Holy 係佢 first name，Holy Spirit 聖靈啊，勝過邪情私欲 ，Holy。正話我講咧係大衛啊，大衛隻眼唔 holy 啊，係咪？周圍立啊，係咪？睇到女色。我今日睇約伯記啊，31章你翻去睇啊。約伯話佢禁止佢隻眼咧去睇女色，哇！真係好犀利啊！因為佢係聖靈禁止到自己，勝過邪情私欲，聖潔嘅靈。所有嘅污穢當中，第一個嘅污穢咧係淫亂啊！呢個世界係一個淫亂嘅世代。你出去行下 shopping mall，睇而家今日嗰啲男仔女仔着嘅衫咧，你知道係一個淫亂嘅世代。佢係聖潔嘅靈，勝過邪情私欲，合一嘅靈勝過嫉妒紛爭。人與人之間可以合一，可以去組織團隊，可以彼此相愛。聖靈一個合一嘅靈啦，勝過嫉妒紛爭。個紛爭應該係嗰個分啊，有個巧思邊個紛爭啊？佢係智慧嘅靈，勝過愚昧糊塗。正話咧講到唔好作糊塗人啦，要明白咧神嘅旨意啊，靠聖靈。聖靈使到我哋有敬畏神嘅心，敬畏嘅我話係智慧嘅開端。敬畏，即係話你凡事都求問神，知道神嘅旨意，咁你就有智慧啦。聖靈感到我哋有智慧，聖靈一個喜樂嘅靈，所以勝過憂慮懼怕。其實咧睇係咪被聖靈充滿咧都好容易嘅，即係睇到個面容啊。而家我今日睇到大家啊，所以我成日叫咧我哋即係希望咧我哋光啲啦，即係我睇到大家嘅面容。如果你話被聖靈充滿咧，你愁眉苦面咧，多數都唔係被聖靈充滿。但我意思話咧，我哋唔係話唔可以閉翳，不過喺苦難當中咧，仍然開心噶。睇下保羅、西拉喺監裏面點啊？唱詩讚美神，聖靈充滿啦。你知唔知道我哋有面容有面光啊？你隻眼會講嘢噶。我今日睇到大家隻眼係咪開心？聖靈睇到我哋嘅面容，個喜樂係咪喺裏面出嚟嘅咧？定係外面入嚟嘅咧？外面嚟嘅咧好容易啊吓，因為去食啲好嘢。我食完之後咧又 complain， 原來咁逗嚟呢間餐館，咁然後我唔開心。但係我哋知道咧，喜樂嘅靈，喜樂嘅靈啊，跟住咧聖靈一個憐恤嘅靈，勝過咧自己顧自己啊，單顧自己。我哋人係自己顧自己，自己搞掂自己就得噶啦。我哋唔理會其他人。聖靈俾我哋憐恤嘅靈，體會嗰啲孤兒寡婦，體會嗰啲有需要嘅人，體會咧世界各地嘅難民。我嗰日收到一個 email， 即係世界華福會啊，講到啊，大家去捐錢幫邊度咧？幫邊個國家地震啊？你知唔知邊個國家地震？
委內瑞拉啊，你有冇去過委內瑞拉啊？阿陳牧師有冇去過啊？委內瑞拉好得人驚，我去過，好得人驚嘅國家，好多打劫。我哋行喺 freeway 嘅時候都驚，因為咧嗰啲賊你要擺喺地一嚿石喺度，等你嘅車爛咗，佢出嚟搶你嘢。我哋知道委內瑞拉大地震關我乜事？我哋唔會關顧佢，但係聖靈感動我哋要憐恤呢啲有需要嘅人，甚至係我哋嘅敵人，我哋唔喜悅嘅人。聖靈一個差傳嘅靈，勝過我哋排斥異族。聖靈幫助我哋唔會排斥異族，我哋人本性係會排斥嗰啲異族啊。好似約拿，神叫佢哋做咩去尼尼微嗰啲亞述人嗰度，嗰啲人係好兇惡嘅人啊。約拿唔肯去，約拿去傳福音嘅時候咧就望佢死啊！即係我今日幫你講傳福音嘛，佢望佢哋唔悔改啊。聖經裏面真係咁記載嘅，所以後來神咧就幫約拿要憐憫啊，要憐恤，神幫助。所以差傳嘅靈係幫助我哋咧勝過異族，特別去撒瑪利亞嘅地方，我哋睇唔起嘅民族嗰度，去嗰啲地方去關心佢哋。如果冇聖靈，我哋唔會做到呢樣嘢。冇聖靈，我哋唔會咧將福音傳到萬邦。我哋一定要需要聖靈嘅充滿，寬恕嘅靈勝過魔鬼嘅控告。啟示錄咧話魔鬼晝夜喺神嘅面前控告我哋啊，佢係狀師嚟噶啊 ，prosecutor 不斷控告我哋。但係我哋嘅神咧係寬恕嘅靈，所以告唔入，因為神已經赦免我哋嘅罪。我哋好感謝神，喜樂嘅靈、憐恤嘅靈、差傳嘅靈、寬恕嘅靈。咁樣我哋要完結啦，12:12啦。然之後咧，我哋要一陣間散會之後咧，希望大家都落去樓下咧傾下偈啊！好緊要噶，因為我哋人與人之間咧彼此嘅交通啊，讓聖靈把基督嘅大愛澆灌喺你嘅身心裏面。一節嘅經文啊，《羅馬書》第5章，就是喺患難當中也是歡歡喜喜的啊！奇怪啊，歡喜喺患難當中都係歡喜嘅。因為知道患難生忍耐，忍耐生老練，老練係 character 嘅意思，老練生盼望，盼望呢個盼望係見主面嘅盼望，不至於羞恥。當我哋將來見主嘅時候咧，我哋唔會覺得無地可容啊，唔會有 shame 嘅感覺，因為所賜俾我哋嘅聖靈將神嘅愛澆灌喺我哋嘅心裏面，將神嘅愛澆灌喺我哋嘅心裏面。你屋企有冇種花啊？有冇去淋水啊？淋啲咩咧？淋愛嘅水啊！所以有啲人話咧，如果你種花想種得好咧，你要同啲花傾偈噶，好似係真噶。如果你養動物咧，你要咧同啲動物傾偈啊，有愛啊。神聖靈將基督嘅愛澆灌喺我哋嘅心裏面，聖靈充滿愛嘅湧流。我嗰日咧睇到個名言啦，希望讀俾大家聽，好緊。佢話咧，關於水啊，佢話咧，第一個水咧係呢個咩水咧？係噴泉啊！佢話噴泉咧咁靚咧，因為咧佢有壓力。啊，好嘢啊！噴出嚟有壓力。噴泉之所以美麗，因為佢有壓力。然之後咧，瀑布咧之所以壯觀，有冇去Niagara Falls？嚟個瀑布壯觀咧，因為咧佢冇退路啊！啲水冇退路，係向前行嘅啫。啊，仲有一個好特別，佢滴水一滴一滴嘅水可以穿咗啲石頭咧，因為它
會堅持，記唔記得啊？第一個係咧噴泉靚咧，因為佢有壓力；第二個咧，佢啲水咧係瀑布咧咁壯觀咧，佢冇回頭嘅。跟住咧，滴水可以穿到石咧，因為咧佢有堅持。我用呢個水係愛嘅意思。如果我哋愛主，我就比其他一切嘅福樂都更深。愛主比佢賜俾我哋嘅福樂更深。呢個係引用咧約翰福音第21章所講：你愛我比這些更深麼？啊，通常我哋都好愛神嘅祝福嘅，有冇人唔愛神嘅祝福咧？我係好愛嘅吓 ，OK。但係咧，當神話咧，你可唔可以擺低啊？係咪愛我比嗰啲更深啊？愛我比這些更深咯。即係開頭我追入馮師母嘅時候，佢仲未係師母啊，佢話咁我有個掙扎喺香港，聖靈感動我要去讀神學，我話唔得嘅係嘛？收尾都係唔得，咁我試一試啦。咁我申請美國 visa， 多數希望佢唔得啊，即係我可以留喺香港嚇。啊，點知佢得咗，咁即係話佢要嚟美國讀神學，放低你愛我比這些更深咯。神考驗我哋嘅喎。愛主比其他一切更深。第二咧，愛主願與基督同受福音嘅苦難，就好似嗰個瀑布向前，苦難向前，冇回頭路嘅。愛主願與基督同受福音嘅苦難，愛主將主俾我哋嘅恩情，我加埋情喺度啊，恩情咧去俾過其他人。你知唔知道同一個人講一句說話，安慰嘅說話就足夠啦。所以我叫大家一陣間落去，大家傾偈咧。有啲人咧要接受恩情，你都要向佢俾之你嘅恩情俾出去啊。跟住咧，愛主生命嘅品格成長，榮耀主嘅聖名。你知唔知品格成長係好難嘅事啊？我哋話咩江山易改，品性難移。但係咧，神嘅愛好似滴水咁樣滴滴滴滴，你最剛硬嘅心咧都會穿咗啊！然之後你嘅品格成長，榮耀主嘅聖名。呢個係愛嘅湧流。我哋愛裏面喺心裏有一種嘅壓力湧流出嚟，要愛主更深。呢個愛嘅充滿咧，就係聖靈嘅充滿。聖靈將神嘅愛充滿喺我哋嘅心裏面，讓我哋湧流出嚟。我哋唱一首詩歌好嘛 ？Father, we love you。中文咧就難譯啲，因為佢用 I 啊，我愛你。而家呢度講 we 啊，神父神，我愛你，我敬拜 adore。尊崇欣賞你 ，glorify thy name， 尊崇你嘅名喺全世界上面，尊崇主嘅名。我哋好似唱過噶，不如我哋起立試一次好嘛 ？OK。Father, we love you, we will
你哋有冇唱情歌㗎 ？I love you, I love you so 有冇聽過啊？好愛 ，Father we love you 啊！所以我哋唱呢首歌嘅時候咧，我哋咧心裏面咧冇壓力嘅，係好 natural、好真誠嘅。我愛你，天父我愛你，好嘛？有一種情歌嘅腔調啊，向神唱出呢個愛嘅情歌。正話大家唱得好好，不過咧唔夠情啊！嗱呢次咧我唔唱啊，第一次咧你大家一齊唱啊 ，Father 預備起。We love， 大聲啲唔得。我哋要唱到咧，叫啲天使同埋我哋一齊唱好嘛？侵埋天使一齊玩啊 ！Spirit 係講到咧聖靈啊。天父，我哋感謝你，因為若果唔係聖靈喺我哋嘅心當中，我哋唔曉得唱出呢首愛主嘅情歌。求主幫助我哋，讓我哋愛嘅行為唔係單係喺我哋嘅口舌上面，更加喺言語誠實上，亦都係 carry out 出去。讓我哋關心我哋身邊嘅人，關心嗰啲窮困嘅人，更加關心嗰啲未信主嘅人，未得救嘅人。主，求你讓我哋嘅生命湧流出神嘅愛。主，求你使用我哋一生一世嘅嚟到去侍奉你。願主耶穌基督嘅恩惠、父神嘅慈愛同埋聖靈嘅感動，常與眾人同在，從今直到永遠。阿門。